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好開心同大家分享，我終於收到呢個粉碎粒脂儀啦。咁呢個係最新嘅一個科技智能嘅技術喎，佢可以咧等我哋嗰啲所有脂肪咧無處可逃啊！我就係為咗呢一個儀器咧 Shaking Massage 咧，特登食肥多幾磅咧嚟到測試佢嘅。咁我今日就係開箱啦。咁佢裡面咧，其中咧有7個技術嘅喎。咁入邊7個技術咧，有超聲波啦，有震頻啦，熱敷啦，按摩啦，RF 嘅射頻啦，紅光同埋 PEMF 嘅。咁咧佢裡面嗱，大家一齊去睇下啦。咁一張有唔同語言嘅說明書啦，係啦，跟住開咗出嚟，哇！有啲咩喺度咧？有一盒細細嘅，有一隻智能嘅 AI 手錶啊，價值係$500啊！等等等等，正式開箱，終於嚟到屋企啦！等等，哇！呢個咧仲可以叉電，直接係坐飛機啦，任何時間都做到㗎。仲有咧，呢一個咧，其實係特別咧攞翻嚟咧，俾我老公去用嘅，就係因為咧佢有椎間盤突出。呢個咧唔係淨係粉碎脂肪咁簡單喎，佢仲可以咧幫助我哋粉碎埋我哋內臟啦，身體上唔同地方唔健康嘅脂肪，佢係會直接入到去我哋嘅細胞膜啦，同埋個線粒體咧，令到我哋咧新陳代謝咧去帶走一啲唔健康嘅脂肪㗎。咁同埋好適合咧一啲產後嘅保養啦、坐骨神經痛啦、椎間盤突出啦、腎炎啦、腸胃炎啦、膀胱炎啦、婦科炎症啦等等嘅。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全新嘅發明，亦都係呢間公司咧 Only Life 嘅，有200項嘅專利技術喺度㗎。我哋而家屋企人咧，人人都可以用到啦。我哋就特登咧，等啲肚腩咧儲咗咁耐，而家我哋可以咧去做實驗啦。